嗱，最近咧香港就有一單嘅校園欺凌事件咧，即係上晒東張咁，都幾大鑊啦，係咪？咁其實我就唔係想對呢件事件咧有任何指責或者批評，而係其實咧反而想借一個機會咧做一個懺悔，因為其實我又何嘗唔係喺校園欺凌過人啦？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到嚟耶魯閒，因為同大家講係蘇講老人家同我啲消閒娛樂嘢頻道，我係 Raymond 啊。嗱，先道具歉先，上個禮拜咧嘅信仰片咧，我又甩咗啦。其實就係咪因為即係讀書啊或者工作好忙咧？其實都唔係嘅。上個禮拜甩咧，最大原因咧係因為世界盃。咁咧就隨住世界盃嘅去到尾聲咧，咁應該越嚟越得閒噶啦。不過下星期咧我又有 paper 要交，咁希望下星期咧我就唔會甩啦。今日咧真係好想藉住呢個東張報嗰單校園欺凌事件咧，想分享下自己，因為其實睇到呢單嘢咧，都多謝網友啦，網友又 suggest 啊，會唔會可以講下呢單嘢啊？咁其實我就睇咗呢個新聞，睇完之後咧，其實係令我諗翻起咧，我自己喺讀書嘅時候啦，即係青春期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亦都有欺凌過我身邊嘅同學，咁當然亦都有被欺凌過。咁其實中間個心路歷程究竟係點呢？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其實點解會走到去變到欺凌人呢？其實咧，我入咗一間呢，我覺得幾好嘅中學。幾好嘅中學咧，並唔係佢係啲咩名校啊，讀書好勁嗰啲，其實都係中中挺挺嘅啫，即係中間位嘅啫，即係啲地區屋邨嘅一啲中間好普通嘅中學。咁但係咧，普通得嚟咧，唔知點解我成班同學咧都係好心地善良喎，好開心，好有愛，即係與世無爭咁嘅。即係我哋翻到去咁，大家即係我直頭咧我。即係中一至中三嗰個階段咧，我覺得我翻學即係仲有愛過翻教會啊！我成班同學就翻去又玩嘻嘻哈哈啊，即係好即係守望相助啊，同埋大家又唔係點樣讀書咧，即係好似又即係冇嘢，即係與世無爭咁咯，成班咁總之好開心，好開心。咁但係咧，頭先我講過啦，大家都唔係點讀書啊嘛。咁我嗰個年代咧，中三係有機會升唔到中四。咁我就係其中一個咧升唔到原校中四嘅其中一個啦。咁我就去咗一間學校。頭先我講過，啱啱我間學校咧係民風又淳樸啊，又與世無爭啊，係充滿住愛啊嘛，成班同學係咪？跟住咧中四又去咗間學校咧，你望落啲同學咧係咁嘅樣嘅。喂，對我嚟講咧真係好難適應喎。即係我喺嗰間學校裏邊。我唔知應該點樣去自處喎，即係我由一個天堂無啦啦去 Q 咗個地獄喎。咁咧嗱，咁又係咪全部同學都古惑仔咁嘅樣，或者甚至乎佢哋都唔係古惑仔咁嘅樣，係真係行古惑嘅啲同學？咁係咪全校啲同學咧都係咁嘅樣咧？其實又唔係，都有啲咧即係純過隻羊嘅同學嘅。咁但係都純過隻羊啲同學，或者平時鵪鶉咁縮埋一角嘅同學都係有。咁當然啦，頭先講過嗰啲。即係個浩南哥咁嘅樣嘅都有啦。咁我係點樣嘅咧？我正咧就係夾喺中間，絕無僅有嘅喺中間。因為咧，即係我頭先講過，我喺一間即係好淳樸嘅學校嗰度走出嚟。咁其實我個人都唔係蠱惑開噶啦，係嘛？即係唔係應該喺教會裏邊咧，我就係一條牛屎飛啦。咁但係其實放翻諸呢個世界咧，其實我覺得自己都係一個好人嚟噶嘛。但係問題衰在咧，我個樣咧，亦都係一個牛屎飛咁嘅樣，亦都係衰衰格格咁樣。咁所以咧，嗰班古惑同學望落個樣又似我係同佢哋一夥。調翻轉頭咧，嗰啲純嗰隻羊嗰啲同學咧，見到我咧，又以為我都係佢哋嗰一夥。但係問題咧，其實我本身我個人個底咧，係應該同嗰班古惑同學咧，又應該係撈唔埋。但係如果我撈埋去嗰班純嗰隻羊嗰班同學度咧，好俗啲咁講，我又嫌人哋柒，又嫌人哋悶咁樣，咁我就完全夾喺中間，左右不是人。咁喺嗰陣時，我係傾向點樣嘅咧？我就係傾向埋嗰班古惑同學堆嘅。雖然好坦白講，我對佢哋好多嘢都好唔認同，或者我根本真係溝唔埋。如果假設我喺之前中一至中三嗰間中學裏邊，有個別呢啲咁嘅同學嘅話呢，調翻轉頭嗰啲咁嘅古惑同學呢，先至係被我哋歧視嗰班嚟嘅。但係而家我去到嗰度呢，唉，一係就恰人，一係就俾人恰。咁其實都需要社交生活㗎。嗰陣時唔識諗青春期，就搏埋堆咯，係嘛？咁啊埋向呢一邊嗰班人堆。但係其實好坦白講，
個價值觀咧真係完全唔同嘅，完全係溝唔埋。我講一個好真實嘅例子俾你聽，呢個例子咧係你會睇到，即係為咗埋堆啊，為咗得到認同咧，青少年之間為咗得到認同咧，其實係可以叫咁扭曲嘅。咁咧嗱，話說咧有一日放學就落大雨，係傾盆大雨。其實我就唔係點樣帶遮出街，但係唔知點解嗰日咧都帶一把縮骨遮。成班放嘅時候咧，成班嗰啲古惑同學咧，其實日日都一齊放學嘅，一齊放咧有陣時佢哋有煲煙啊，即係嗰啲嘢。其實我一來我冇食過煙，我咁大人未食過煙啦。咁佢哋就喺度隔離煲煙啦，亦都講好多唔同嘅嘢啦，社團嘢啊，話黑邊個黑邊個。咁我都係喺個角落頭度就得閒笑下 hea 下咁，其實就冇實際參與啲乜嘢。咁但係就好似企咗埋一堆，又叫做好似得到啲身份認同。咁嗰日放學咧，都係本身應該一齊放學嘅。咁但係咧落到傾盆咁大雨，而佢哋冇遮啦，佢哋冇遮喎。咁我有把遮，咁嗰把遮咧，其實就係出門口嘅時候求其屋企立把縮骨遮。咁嗰把縮骨遮咧，我承認咧係比較衰嘅個樣，即係嗰啲好明顯係嗰啲冒牌 Burberry 嗰啲咧，即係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個樣係點，但係我都認同咧把遮好衰。咁落大雨啊嘛，咁梗係要開遮噶啦。一開遮嘅時候咧，行出去，跟住話：哇，威文，你把遮好柒啊，唔好用啦咁樣。哇，唔係落雨喎，點會用呢咁嘅遮？落大雨喎，喂，你用呢啲遮，你唔好行埋嚟啊咁樣。咁跟住咧，我係真係收咗把遮，同佢哋一齊淋雨啊，大佬！即係佢哋又會型到咧，唔知點解落咁大雨咧，都仲可以又行咗個煲到煙嘅。你諗下嗰個位，即係我點解講呢個例子就係，其實為咗嗰陣時為咗埋堆咧，其實係真係好扭曲。落雨你有把遮，竟然唔用，喂，落雨淋濕就唔擦嘅咧咩？竟然用一把核突遮嘅遮叫擦？喂，嗰陣時，喂，其實我覺得你可能你哋聽咗我一段時間，你話喂，你應該係有獨立思考嘅，你應該有即係有自己嘅諗法。其實我都係有，我真係嗰刻我已經知道，喂，係好扭曲，嗰刻覺得係好有問題。但係問題就係，即係為咗要有社交生活，為咗要埋堆，就係咁扭曲咗，又係接受咗呢個扭曲咯。咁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嘅心態啦，就係咁樣，我群埋咗呢班人呢，最低限到成個中四，佢哋有陣時去稍微鬥下人啦，咁我就企埋喺側邊啊，咁啊有陣時就會都真係會欺負一啲同學，欺凌一啲同學嘅，咁我就唔係主流參加嗰個嚟嘅，咁但係都叫做有啲份啦咁樣。如是者就過咗一年，一整年中四都係咁啊，到中五嘅開頭，有一次班裏邊有一個同學就係嗰啲即係佢哋會覺得比較柒嗰啲同學啦。其實老實講，我都有少少覺得係嘅。不過其實柒又唔代表恰人噶嘛，咁但係佢哋真係會恰佢啊嘛。咁咧有一日咧放學咧，佢哋成班友又諗住過去借油借路鬥下人哋咧，跟住咁嗰啲人一反抗咧，就有個藉口就升佢兩巴嗰類咁嘅嘢啦，咁佢哋又圍埋一齊就鬥佢啦。咁鬥佢嗰條友咧，反抗咧就走喎，一走咧走向我嗰個方向，走向我，因為我本身係縮喺佢哋嗰班古惑同學嘅一二邊噶嘛。咁佢走咧，佢走向我嗰邊，我頂佢個肺。佢走向我嗰邊咧，就嗰啲班大叫：喂，問追佢咁樣。咁我真係走去追佢喎，我就真係就追嗰個柒同學啦。咁追嗰個柒同學。就驚啦，咁啊，跑得好快啦。咁我好記得咧，嗰個畫面咧就係咧前邊咧有一個草叢，嗰個柒同學咧就一跳就跳過咗個草叢，咁啊繼續跑。咁咧我亦都跑到過去草叢度，又係諗住跳東莞仔跳，跨過咗嗰個草叢，就繼續追個柒同學噶嘛。點知咧？嗰個柒同學咧就跳過咗個草叢，我就跳唔過，我喺個草叢前面咧就撲低咗。咁當我企起身，本身係諗住企起身再跳過再追嘅，點知當我企起身嘅時候咧，我隔住個草叢望過去，我見到嗰個柒同學已經跑到好遠。其實我跌低咗噶嘛，點解佢要繼續跑啊？因為其實佢根本就冇擰轉頭望過我，佢根本就唔知我跳唔過。佢係驚到咧，淨係識得跑，淨係識逃走，而完全冇理過後邊我追唔追到，連擰住面望下嘅時間都冇，就驚到不斷走。咁嗰一刻咧，我望住嗰個畫面，望住佢嗰個逃走嗰種畫面咧，越行越遠，越跑越快，越行越遠啦。咁跟住嗰陣時，我突然之間我諗，原來我真係搞到一個人咁驚我真係個同學真係驚我驚得咁交關。咁我嗰刻就好似醒咗咁樣啦。咁當然啦，呢單嘢都係
執手尾啊嘛。咁跟住之後翻返學校，喂點解 Raymond 追唔追到佢啊？追唔到，俾佢就做跑快，咁砌啊！之後追到，咁但係嗰次之後咧，我就開始同埋有中午啦，開始都要預備會考要溫書啦。咁慢慢咧都的起心肝咧，就同嗰班蠱惑同學咧就疏遠咗，即係少咗借頭借路話學校啲咩搞啊，唔同佢哋一齊放學啊嗰啲咁樣，慢慢就越嚟越疏遠啦。咁之後咧，我就冇再喺學校咧欺凌過任何一個人嘅。咁於是即係考完會考啦，掹車邊啊升咗間渣渣地嘅中六，咁都叫做升到中六啦。咁升得上預科咧，老老實實咁啲同學就點都好啲噶啦。咁你最蠱惑嗰班理論上都應該篩走咗啊。咁於是者就即係中學啊、大專啊咁一路上去。咁我自問咧，覺得都就唔係話特別好，都起碼唔係一個十惡不赦嘅衰人啦。咁都盡量咧喺無論係教會裏邊啦，或者係我出嚟做嘢之後，啲同學話出嚟做嘢之後，我都盡量表現都係和藹可親啊。咁過咗幾年咧，我都以為自己咧已經搣甩咗咧嗰種欺凌人嘅行為或者欺凌人嗰種嘅心理狀態。但係喺幾年前啦，好幾年前咧，有一段時間咧，我係好大精神困擾，即係咩事我就唔特別喺度講啦。都總之我就覺得好，每一日有一段時間，雖然唔好長時間，但係就每一日咧覺得個精神好繃緊，好辛苦，好壓抑，好每日都好辛苦啊！仲唔知個情緒狀態好辛苦。咁情緒狀態咁辛苦咧，咁喂，咁竟然咧揾咗個同事嚟發泄。咁點解無啦啦揾個同事嚟發泄？咁要恰人都要嗰條友好恰先得嘅，咁條友比較好恰啲，咁喺工作上面又刁難下佢啊，咁又唔係出手打嘅，咁就即係講説話又冇乜點留情面啊，咁最初佢都係霎熟狗頭啊，係咁樣，咁我都senior過佢啊嘛，咁跟住後嚟開始意識到咧，佢係有少少不滿啊，有少少反抗啊，咁但係喂，咁我都冇收手喎，咁我繼續嘅喎，咁樣。咁直至到咧，其實都係幾日嘅事啫，即係跟住我睇到，即係由佢有反應啊，由佢有反應到反抗，到我開始意識到問題咧，其實係你預一個禮拜度啦。咁嗰個禮拜最後因為咩事而令我會收手咧？就係咧，我聽到咧有同事安慰佢，有同事係咁，但係個同事個安慰咧又好抵死嘅，唉。威文啊，就係恰你嘅啫。其實你可以令到威文恰你咧，你都算係咁啊。威文對我哋咁好啊，咁即大概係咁樣。嗰刻我突然間醒一醒，雖然嗱個同事有陣時做啲嘢就真係乸西啲啊，或者佢啲態度唔係特別好，都有陣時都值得恰嘅。但係嗰刻我突然間醒，咦？我竟然會恰同事？我唔係唔會恰啲同事嘅咩？我過去啲同事都好 friend 嘅喎，即係無論我喺邊間機構做嘢，都啲細又好中意跟我嘅喎，我又好睇住啲同事。點解我會無啦啦會恰同事嘅咧？發生咩事咧？咁跟住我又好慚愧，好慚愧。咁我首先我停咗嗰個恰佢嘅行為先啦，跟住我真係打電話俾佢同佢道歉啦，真係好真誠。喂，對唔住，我之前有啲唔開心嗰啲，可能語氣重咗啊，發泄咗喺身上，唔好意思咁樣。咁佢都真係表示原諒。嗱，我真係做咗一個道歉嘅動作。咁佢而家如是一繼續係同事嘅。咁我覺得而家都變翻嗰個相親相愛嘅狀態啦。即係我都對我啲同事好好嘅，其實我對佢特別好啊。發覺而家即係可能出於彌補有乜都好。咁呢一個就係我到目前為止啦，而家都叫做人到中年啦，一個欺凌人嘅少少嘅一個心路歷程嘅分享啦。其實我估計即係我青春期嘅時候，即係可能需要搏埋堆啊，需要得到身份認同啊，即係不自覺咁做咗啲唔好嘅行為啦。咁呢個即係絕對係衰到不得了啊！喂，其實老實講，我讀緊中學咧，我嗰陣時欺凌人嗰個階段咧，其實我已經返教會，我已經信咗耶穌。我真係覺得自己我係好後悔，我係好痛苦。我真係喺個草叢前邊咧，望住嗰人咁驚我咧，我突然間醒咗，即係我都感恩。我覺得嗰刻係即係神去叫醒我，因為其實喂叻而家就話肥頭得意啫，嗰陣時我都 fit 啦。
其實嗰個草叢係冇理由跳唔過，就係突然間跳唔過，令我跌一跌一跤，好似俾人掹一掹，再望住前面嘅條友咁驚我，真係醒，跟住我就認罪悔改，即係以後唔希望再咁樣發生，同埋要愛身邊嘅人。咁嗰刻就好多個反省，咁都以為冇嘢㗎，都以為喂咁都搣甩咗呢鋪人啦。但係原來呢，喂當自己個情緒唔穩定、有壓力、有困擾、好繃緊嘅時候，喂有一啲嘅劣根性，有一啲嘅唔好嘅行為又出咗嚟。即係其實呢件事又係令我好大反思。其實情況咧就好似我上個禮拜提嗰套戲咧，《朝聖之路漫漫步》咧，咁裏邊嗰個女主角本身係個女教師嚟噶嘛。其實戲裏邊有啲牽使講佢都應該係德高望重啊，啲老師唔係啲學生咧，應該都係幾黐佢啊，幾中意佢啊，應該都係一個好嘅老師。但係就係因為佢嘅可能家庭嘅困擾、婚姻嘅危機，啱啱嗰一排佢真係好繃緊，佢嗰排係好唔開心、好燥啊！遇到個好唔生性學生，就忍唔住就升咗人哋一巴。呢個老師咪就係本來係唔應該咁做嘅，一個咁錫學生嘅老師係唔應該會冚個學生一巴。但係就係呢啲嘅情緒困擾、呢啲嘅壓力，就令佢做咗一生都好遺憾嘅事咁樣。所以喺呢度我就好真誠地同大家分享就係我真係有做錯過啦，我真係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好嘅行為，會搞到身邊嘅人咁驚你嘅，搞到身邊嘅人係咁惶恐嘅。即係呢度邊係基督徒或者邊係一個健康正常嘅人應該有嘅心態或者行為。由於我同時做過欺凌者啦，亦都試過被欺凌啦，我諗我兩者咁佢哋嘅心理我都有一啲嘅掌握啦。我會覺得如果想你哋嘅仔女去避免被欺凌呢，其實父母真係好大責任。點樣為之有責任呢？我覺得父母係有責任呢，讓你嘅子女呢感覺到呢，佢係值得被愛、值得被尊重，佢唔值得俾人恰嘅。即係而點樣可以做到呢？就係啲父母自己咧，要真係要愛錫個子女，即係唔係淨係即係要爭取讀間名校啊，放學又要報補習班啊，即係禮拜六日咧又要上唔知乜春興趣班，擺好多資源落去嗰啲，唔係就係嗰啲叫愛，而係父母要有一個責任，有一個榜樣俾啲仔女見到啊，原來我啲父母係咁錫我，咁對我咁好尊重我，我係有價值㗎。咁喂，點解你喺學校被欺凌呢？咁可能因為你樣衰啦，或者咩原因都好啦。咁但係如果個子女係覺得自己有價值嘅，係唔值得俾人恰嘅，真係有人恰佢嘅時候，喂，佢都識反抗啊，佢識哀收啊，佢識同你講，識同學校老師講啊。咁點解嗰啲欺凌會持續發生呢？咁因為你嘅仔女都唔識點處理啊嘛。點解會唔識處理啊？我俾人恰，我俾人恰好合理啊。我係冇價值噶啦，佢唔恰我恰邊個啫？係嘛？我就算唔翻到嚟學校，我喺屋企，我老豆老母都喐我噶啦。或者就算唔喐，而家可能少啲體罰，喂，可能係言語上嘅暴力啊，又串我啊，呼我喝啊，又成日攞我同其他人比較。你睇下邊個個仔，邊個女，我生個叉燒，我生你去食屎啦！喂，成日啲仔女都冇價值嘅時候，真係俾人恰到上心口，喂，都唔識得出聲，咁個欺凌事件咪持續發生咯。你都唔想你嘅下一代係咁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父母嘅角色即係對青少年嚟講真係好重要啦。如果真係唔想呢啲嘅欺凌事件發生，其實學校固然有好大嘅責任啦。咁但係我覺得父母嘅榜樣都係好重要。而最後嘅反省就係真係唔好咁自滿咯。我都曾經有好幾年或者有10年時間覺得，喂，我唔會再欺凌人啦，無啦啦咁打人，我都唔需要啲咩身份認同啊，我都唔需要搏埋堆，我用點會恰人啫？係咪先？但係原來當我去到一個好低潮嘅時候，我都不其然會攞咗身邊一啲嘅弱者、一啲好恰嘅人嚟發泄咗。咁所以其實有陣時真係唔好咁下巴輕輕，唔好咁口響，所以要時刻要保持個謙卑，要警醒，要提醒自己，喂，我自己都係一個罪人啊，我自己都唔係好人啊，我都要繼續即係求神憐憫啦，即係讓我做個好啲嘅人咯。即係我真係咁講，無論你係一個欺凌者或者被欺凌者都好啦，呢個一定係一個唔健康嘅狀態嚟嘅。我希望每一個人都可以，無論身體或者心靈咧，都可以過一個健康嘅生活。如果呢一刻你係唔健康嘅，希望你越嚟越健康啦。如果你係健康嘅，咁啊繼續健康啦，好冇？
好啦，今日想分享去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住幫我讚好、留言、分享我哋嘅頻道。一陣間就有讀經嘅時間，希望大家留低一齊讀經啦。好啦，拜拜，多謝大家留低一齊讀經啊！今日讀嘅經文呢，係利未記19章13至18節。利未記19章13至18節揾到呢，我哋一齊讀啦噃。預備起，不可欺壓你的鄰舍，也不可搶奪他的物。僱工人的工價不可在你那裏過夜，留到早晨。不可咒罵聾子，也不可將絆腳石放在瞎子面前。只要敬畏你的神，我是耶和華。你們施行審判，不可行不義，不可偏護窮人，也不可重看有勢力的人。只要按着公義審判你的鄰舍，不可在民中往來搬弄是非，也不可與鄰舍為敵，置之於死。我是耶和華。不可心裏恨你的弟兄，總要指責你的鄰舍，免得因他擔罪。不可報仇，也不可埋怨你本國的子民，卻要愛人如己。我是耶和華。今日成個節目去到呢度啦，中意條片記住幫我讚好、留言、分享我哋頻道。好啦，拜拜。